共建國以嚟，黨漸漸加強對社會嘅控制，即使係文藝同埋思想領域，亦制定咗種種框框。呢啲嘅限制引起咗一啲知識分子嘅不滿。胡風喺54年向中央提交咗一份長達30萬字嘅意見書，反對架喺作家頭上嘅5把理論刀子。呢份意見書被定為反革命文件，中共更加將事件升級為全國性嘅運動，令到唔少嘅知識分子備受牽連，打擊咗佢哋嘅士氣。毛澤東為咗提高知識分子嘅積極性，所以喺1956年發起咗百家齊放、百家爭鳴嘅運動，邀請民主黨派同埋知識分子對黨作出建設性嘅批評。鑑於胡風事件，好多知識分子都係感受到冤屈，反對中共一黨專政，要求開放政權，更引發咗北京同埋天津嘅大學生示威罷課嘅事件。有人甚至要求嚟一個新5四運動，但係呢啲全部都係超越咗黨嘅容忍限度。中共終於嚟一個反撲，將批評者打為右派階級敵人，從此知識分子就漸漸學會咗唔再出聲啦。對中共後來不切實際嘅政策，例如三面紅旗咁，就唔敢再加以批評啦。58年，毛澤東發動咗三面紅旗運動，加速咗建設社會主義中國。三面紅旗係指總路線、大躍進同埋人民公社。所謂總路線就係鼓足幹勁，力爭上游，多、快、好、省地建設社會主義。大躍進係希望短期之內工業快速嘅成長。中央提出咗2條腿嘅走路方法，土洋方法並用，工農業並舉，強調勞動力密集嘅生產方式。全民大煉鋼就係呢個時期嘅產物。人民公社係將已有嘅高級農業合作社擴大，包括咗政治、農業、教育、軍事、福利等作用，以便統一規劃。6億神州盡堯舜。毛澤東的確係希望當時嘅6億中國人民真嘅係能夠當家作主。不過當時農民嘅技術水平都係非常之低，而且幹部浮誇成風，各地虛報產量，甚至有畝產萬斤嘅不可能嘅報導。而土法煉鋼做出嚟嘅鋼質量非常之差，根本係唔適合工業用途嘅。更糟糕嘅係59至61年間發生咗大旱、蝗蟲為禍，全國大饑荒，工業發展被迫停頓。三面紅旗嘅失敗，毛澤東係難辭其咎㗎。喺59年4月嘅2屆人大會議上面，劉少奇被選為國家主席，毛澤東就退為第2線。61年開始，劉少奇推行新政策，經濟嘅政策着重咗發展農業，大量嘅生產化肥同埋拖拉機，以協助農業嘅發展。3治1包嘅政策容許較大嘅經濟自由，農民可以擁有自留地同埋飼養私有嘅牲畜。政府嘅經濟調整力求個人同埋公社整體嘅需要得到平衡。呢啲嘅政策使到農民喺盡私利又能夠盡集體義務之下，提高生產嘅效率，帶嚟咗經濟嘅成效。但係物質獎勵
利潤掛帥同埋自留地等，產生咗新嘅社會不平等。喺毛澤東睇嚟，呢啲都係資本主義嘅復辟，所以毛澤東喺60年代開始強調階級鬥爭，要月月講、日日講。階級鬥爭理論膨脹，加上野心家蓄意嘅安排，終於引發咗文化大革命啦。喺1956年11月，姚文元喺上海文匯報發表咗一篇批評歷史劇《海瑞罷官》嘅文章，揭開咗文革嘅序幕。1966年5月16日，毛澤東發出咗516通知，號召中共同埋全國將鬥爭嘅矛頭指向運進黨裏邊嘅資產階級代表人物，呢個就係文革嘅動員令。於是紅衛兵紛紛喺各省各縣嘅大學、中學組成啦，一場驚天地、泣鬼神嘅文化大革命就爆發啦。喺1966年8月，中共中央召開咗8屆中央委員會第11次全體會議。會議裏邊，毛澤東貼出咗炮打司令部，我的一張大字報。佢認為要徹底推行社會主義係需要不斷革命嘅，並且猛烈抨擊當時黨裏邊嘅官僚主義。之後，毛澤東先後8次接見咗1300萬嘅紅衛兵。